大家好，我哋今日介紹呢架城巴復古巴士啦。呢架就係城巴嘅，首先睇下個盒啦，車隊編號9149啦。呢架係 over 500mm 嚟嘅，呢架係城巴嚟嘅。我哋依家開個盒先，跟住車就係咁噶啦，就係咁嘅車頭啦，咁噶啦，咁嘅。呢度咧就本身咧已經粒粒地嘅，呢個位就，而家你收翻好佢啦，而家車就真係整翻好佢嘅。跟住架巴士就係咁噶啦，個車尾正常翻，咁嘅車係啦，個車就個轆係順暢嘅，係正常嘅。總之有啲巴士好介意學下，根本係有啲問題嘅轆，同埋1號咧都喐唔到嘅轆。呢個係順暢啦，同埋呢個車都生水泡嘅，好似就唔簡單啦。我哋咧要記得訂閱啊，同埋俾個 like 呢段片啊，拜拜。